記得，得啦。好問題嘅，OK。哇，都話下架係呢架啦，都係。支持熊貓。係咯。992下班。係咯。係啊。支持四川熊貓。你坐成程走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咧？你係唔坐成程先？未必。邊個坐成程啊？好山場，好大風。要開嘛？開，通風。開唔開？陣間一轉彎嗰度就嗌，好，嘈過後面嗰啲。你入隧道嗌咗幾秒啦？係啊，入去嗌啊，我入隧道嗌。入隧道要閂窗啊，好似。唔轉彎你啊？係啊。我哋落隧道嗰陣真係要嗌啊！係啊，真係嗌。喂，嚟啊！呢個紅綠燈啊！過不了。過唔到。嚟。嚟。好。3、2。2、1。準備。嚟得。入到去先。有你。攞到紅隧仲有啊！係啊，紅隧仲爽紅隧，一陣味道。好似有西隧嘅喎嘛？冇啊，西隧咩？即係啲嘢紅隧。HS 先經西隧㗎。H1唔經啊，1C 先經嘅，但係1C取消咗。冇咗好耐啦。喂，呢個咪六零零嚟㗎？呢個係600。係啊，中環臨時街總站啊嘛，中環臨時街總站喺嗰度嘅。6347行952。啤你個頭啊！邊啊？啤乜鬼嘢啊？就30。咁你要轉咗？我哋轉上去，即係轉上林武廟嗰陣就有啊，78分鐘，78分。喂，搭鐵啦！將軍曹要搭鐵啦。If holiday, please visit here and keep the door inside the side here. 多鼠。值得许今天体育圈委保持超稳，通道畅通，车的视线无阻。請勿將其他物件伸出車外，以免騷擾其他巡行跟情況。我哋轉彎上林武廟嗰陣咧，就嗌㗎啦，真係好窄㗎嘛嗰條路。係啊，好窄。咪嗌咯。塞到嗌救命！打絲間產。咦唔係喎，呢個荷里活道公園喎，真係兜多個站喎。嚇？做咩？喂！唔好亂咁播嘢啊！有人播 YouTube 啊！拜拜啦你！講咩啊？我黑色場係咩？非常車場。城巴。嗰個叫玩法咩？有酒吧㗎，有酒吧㗎。城巴好似50蚊嘛。城巴同埋9蚊我哋。我哋即將抵達荷里活道公園。We are now approaching at Hollywood Park。我們即將抵達荷里活道公園。亂咁講嘅不嬲都。我即將到達你咯。哇！市街。喂，呢條好窄嘅，所以一直嗌嘅。哇！轉頭。哇！呢度轉彎路。窄路嘢來。窄路。揸落嚟我應該要嗌啦，係咪啊？1、2、3。
必須摘汗流眼。哇！哇！真唔好整爛咗我部機。好心就飛下車啦。飛車車手。我哋即將抵達荷里活道公園。你試下夜晚坐 HK 啊！我唔係咪梗要擦冷氣？係咯。擦乜嘢冷氣啊？哦。喂，準備揸穩轉彎。過山車啊！過山車。喂，揸轉啦，揸轉啦呢度。轉咗。哇！永遠支持熊貓號。成都大熊貓啊！你買到尾咗。哇！呢個高波喎，呢個買到尾咗場未已經。呢個我搭過好多次。海洋公園睇熊貓。你買到尾咗。唔使望啦，冇你份。你啊！我預你，我哋唔侵你啊！唔侵啊，唔停站啊！哇，好真好真係。好大。喂，的士狗，我哋即刻睇下文武廟。佢冇介紹嘅，上次仲有介紹㗎。我上次做 HS 都係冇㗎。HS 有㗎。喂！喂！落客！呢度落客，咩事啊？喂 ！SS 7874123，影啦影啦123，影啦影啦123，幾有屎嚟啊！喺度落客，哇！我哋好似扭唔到喎。攞到你嗰個位？呢個應該扭唔到喎。扭，去呢度巴嚿位，啱好住佢有架車喎。應該夠。哇！呢度攞位嘛？其實呢個本身都已經整緊唔知咩㗎啦。咁窄點入去啊個站？咁窄喎！哇！呢個真係好窄啊！好窄。up 啊！唔使望啦，冇份。嚇？誒有？未有。會喎。其實佢根本就係 H1 嘅走線同埋 H2 嘅走線啫嘛，但係唔經旺角。好。係啊。我哋即將抵達庇利街。We are now approaching Pale Street。我們只在庇利街。哇！喺度斜坡。其實可以感受下香港嘅文化嘅。Baby，我們的假期好像在龍之。呢條路咁闊。哇！點樓啊？點入站啊？喂！圍拍喎。我圍拍嗰度。吞。冇標位呢度。哦，唔得。喂，冇標位喎，呢度圍拍嗰啲係咪啊？圍拍㗎。喂，有警車啊！嚟啊，抄晒佢哋牌啊！抄牌啦，圍拍嗰啲。點入站啊？我想知道。Baby，我們的感情好像跳樓機。你個位個過馬路好咯喎。有冇興趣喺度落車食嘢？冇。哇！咁偉大，咁偉大。窄到咁樣點上啊？好考個司機。我哋即將抵達。We are now approaching泰國。泰國。我哋今日已經遲咗啦。係啊。遲咗開添啦。我哋冇上嗰架主題，我哋上呢架紅包。但係其實要搭廿號咯，其實應該搭。搭咩啊？26嗰部咯。26嗰部係有開1點半咯。H1咯係。H1蛇啊。唔會咯。27分㗎。啊！你太衝動啦真係。城巴有表㗎嘛？做咩啊？我相信太衝動應該。我問咗城巴派間部攞翻嚟嘅。
陣間尾巴可能係26，可能係呢部。HS 蛇尾車可能係呢部，可能係26。咁我先撞翻你呢度車。我睇下陣間就講，睇下夾唔夾。我哋即將抵達大館。巴士站嚟㗎，哇！佢好明顯俾人撞喎，撞到咁樣嘅。陣間咧又拍手又嗌咯。呢架係咪派晒呢架？嚇！喂，唔好行出嚟喎！我們即將去哪邊？我哋即將抵達雪蘭街。其實我而家我哋後邊揾翻佢哋。你揾佢哋嘅話，我哋有位坐啦，我坐呢個。其實你揾佢哋唔係問題，但係要等下班係問題。係咯，其實都要跟佢哋啦，你跟到佢哋。其實應該跟佢哋㗎。點解你咁衝動嘅西魚？但係熊貓號咧，有人影啊！永遠支持4川熊貓號。落旺接話呢個地方係望咩望？俾車咗。違泊到咁樣的士，你仲要擺喺黃格嘅？哇！黃格會㗎，喂！喂，黃格擺喺度450啦。一400啊，400啊，400。3198。DK 3198，我哋可以 call 183。我哋瘋狂喺度 call，我哋即將嚟後象廣場。We're now approaching the Central Square. 都 OK。哎呀！我哋即將抵達皇后像廣場。平時可以出 S 咧，去到中環咧可以繼續留喺車廂度等待天地嘅時間要開。但係而家唔得咯，今日。哦。攞邊啊？呢邊。哦，雪廠街。喂！究竟26係點樣扭㗎？我知有啲入嚟咬呢度。咁知違泊嘅。依家有號啊！依家有號。有點入嚟啊？係咪？係咯。真係好有得嗌啦！終於太耐冇嗌過啦，好似。哇！行車啊！屈過去啦。係 HS 嚟㗎呢個站。今日上 S 個站，唔知揮手做乜嘢？係咪有的士啊？接的士啊？應該係啩？我都冇的士，但我買唔買喎。的士不嬲都係周街接嘅，做咩啫？做街客啊嘛，佢哋。係啊。哇！哇！有客上，瞓覺所有。上車！死鬼咗佢哋！整啲認真打咗油嚟啊嘛，400。We're now approaching Admiralty Garden. 哇！你咁嚇？哇！好多呢個。喂，部機邊個？呢部機？呢部機邊個啊？咁牌㗎？而家咁客氣喎！攞部車睇一眼㗎啦。咁呢部機係？唔知喎。
嚇打直咪得咯，你我算好耐部機唔係機，打直啊嘛應該要，我算好啦已經。咪打直啊不如， iPad 上緊，我呢個 iPad 講啊。咁咪得咯打直。得。冇咩啊冇。呢個屈啊！呢個屈啊！好飽嚟㗎，我遞咗個杯麵就到啦，而家未食啊！我坐完過嚟先食咗個早餐咋。嚇？剩翻12A 咧，即係其實係你淨係俾一次錢咧，你可以坐好耐㗎。冇人跌車到。哦，東涌嗰條有人跌車咧？有人落啊，車頭落啊有人。有個鐵甲去行960X 去龍崗。我哋即將抵達。等佢攞到嚟先食。我哋即將抵達金紫荊廣場。我之後得閒再補翻其他線咯。喂你攞個電話嚟睇下嗰個嘢啊。我們即將抵達先睇下。好似 Silent Post 係咪？我唔係我睇啲。我哋同 HF 其實有啲唔同㗎 ，HF 扭上去㗎嘛。扭上去嗰邊，就係入銅鑼灣。第一條快線咧就係。咁唔怪得叫 HF 啊。我 download across 咯。我冇嘅，我冇。HES 咧就係當日睇。哇！哇！邊個？喂，跌手機有咩好話誒，我都嚟啦。 5900有啊5900。 5900。唔係啊5900。要嗰個 Apps 嚇你有喎。冇人報啊！嚇9282佢搭咩車而家係？唔係，如果唔係人嘅話，佢都要拍行記又點報啊？行入車尾，中途啲車門路上方，車長視線望咗幾苦頭地。Please proceed in here and keep the door and apply the sign that here. 喂阿 O 咧？ O 係喎，阿 O 咧？係咯 ，O 咧？O 咧 ？O 唔咗，阿 O ？O 哥唔見咗喎。阿 O 哥喺下邊啊？歐哥後面，後面咧？後面咧？車尾。係咩？O 哥唔見喎。請問張生，請問再上門站啦。係啊，O 哥係咪後邊？佢頭先坐喺後面嘅車尾㗎。唔見啊！係嘛？喂，我陣間落去睇下佢咯。你落去我坐你個位。喂，呢啲教。喂，你坐邊個落嚟？坐邊個啊？我想坐長城嘅。我坐神神嘅啦喎，O 哥唔知邊度。全程啊？坐船 O 啊？全程。全程坐下。耐啊嘛，佢真係。喂，歐哥咪後面尾二個排咯。係喎 O 要阿 O 上前啊！個 O 位 O ？O 嗰個 O 喺後面喎。咁，喂，就嚟入紅隧啦喎！要當咪有灣仔碼頭同埋有灣仔灣公司啊嘛。你坐邊度聽？尖嘴咯。邊個翻雞一撈啊？香港粗口。我哋而家冇食過飯嚟啦，未食過。咁你食飯？係啊，唔好食飯，去廁所食啦。喂，喂，最咁啊，講乜嘢啊？喂，又有食圍。O 哥，我應該跟埋你車嘅今日。我諗緊。點講尾班車嘛應該。咁你去住尖咀就去邊啊？唔知啊，有冇特別咧之後？去完尖咀之後，唔係去完中，我就會，我俾貼士你啊。去到中環之後，我有機會 M 加合車 M 加，影轉彎位。去到中環之後要前九廠喎，X 904。咦，真嘅？之前九廠嚟喎係。
係喎，九零主角嚟㗎嗰廠嘅。係啊，無啦啦停咗嘅我部機。冇啊！喂，我再幫佢撳啊！唔使啊，可能我爆咗 memory 啊。Oh my god！你睇啱啱好似有出指示㗎，喂，有兩個有爆 memory 啊！出翻個。新聞而家咧，喂，我 M 㗎，即係我初車友都收落車咯。咁你咧？我應該全程話。喂，陣間咧，我會跑快啲，你翻你知唔知買架車？即係我的相。唔知啊。又係咪又係 lock on lock off 啊？lock 即 on 係超過少少。唔會嘅。喂，搞錯咗咁暴露咩事啊？唔係啊，你都食嘢係嘛？我睇下先啦。放心啦，我影啲相俾你嘅，分俾你相。喂，我哋有 YouTube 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其實呢個整嗰個站做咩？整個6舊一奇怪嘅站牌，好奇怪呢個站。呢個站應該寫度，就翻嗰早喺後邊咯。係咯。即係同以前個攞唔到我喺度接咯。即係同以前個眼光同埋你原本一樣。係咯。吉到佢做乜鬼啫？唔係你原來。喎。做咩啊？如果輕鬆啲嚟講咧，係咪應該跟482安全啲，跟482？最好帶個片咧，我諗住排期拍服482。10N 482。1M 派蛋。哇！8P 3個8P 咪行咩？定邊間？嚇？呢個站？呢個站？灣西碼頭。邊個啊 ？L 廠吳君立，麗廠吳君立。係喎。喂，邊咗啊？後邊嗰班。係啊。好啦，安全。如果咪懂得阿神。而家好。坐低啦！俾人鬧啊！坐啊！係咯，俾人鬧！俾人鬧啊！為確保個客安全，巴士行駛時請勿離開座位咁樣咯。仲有人企有料，你俾人鬧過？你收皮啊！不如幾佢？你俾人鬧過？係咯。收皮啊！呢個站根本上都冇人上呢個站。拜拜，呢個站。喂，飛路啊！直飛。喂，警察㗎，警察圍住嗰個站台喎。圍咗個站，警告啊嘛，佢話你唔可以違反啊嘛。紅隧塞車喎。哇！急化。做咩啊？哦，警察啊！超速。下一站。哇！超速啊！巴士線塞晒。巴士線終止。家人的一飛。喂！唔好起身啊 ！HSA。哇！啊，好大！哇，好大啊！喂，攝影機有冇相機喎？邊度啊？相機啊！咦，你老母臭啊！喂！有企啦，唉，有企。我根本上見我都唔見 O 嘅，佢企嗰度睇。我唔見 O 啊，我坐喺啊。喂，阿 O 先做啊，阿 O。哦，入水道。我一嚟挖插兩條線，正常啊佢。一定打死火燈嘅。嗱，講咗啦。阿 O。阿 O 過嚟啦。剎車未啊？我未剎車都未剎車。喂，你剎車喎？剎車。準備啦！喂，準備啦！3、2、1。哇！喂，發光喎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靚！哇屌！真係好睇喎，真係。巴士行駛時請勿離開車場。有冇阻人先生啊？就嚟真係巴士行駛時請勿離開座位，多謝合作。
入邊？冇我冇去。有 NHC 啫，我係 HSC 啊我。超中意 HSC 啊，不過去出邊。原本諗住有啲新聞做嘢咩？咁多車㗎真係。好塞㗎，好塞。睇下我睇條線行先。我哋繼續。繼續下嚟，繼續下嚟。我話將嘢送到準備講過講錯。我可以用兩塊啊。我睇先睇先睇先。幾條友？唔見有相機檔，唔見有相機。有啊，有相機檔。天橋有，天橋有，天橋有。相機檔，相機檔，相機檔。邊個？哦，阿黎生仔就出埋喎。再見，下次見啦。喂喂，喺度喺度喺度喎。邊度啊？唔該啦。七頭。See you next world。九龍公園徑。啊。九龍公園徑。即係有。好似要掉頭喎，九龍公園徑。喺佢文化，佢西九文化區先。所以話長途落車咯，跑嗰個型。就算喺總站，今日都唔使跑翻嘅。好凍啊！呢度。係咯。哇！九運啊！我九運！Oh my god！好特別。你過海啊？梗係唔係過海啦？佢唔係啊，去獅子馬㗎。哇！火車捐山路，電巴士捐山路。哇！哇！哇！嚇？呢個廣告啊？後面啦，應該後面。喂，啊哦，佢話佢哋睇電話喎，佢睇。其實如果聽歌嘅話，會入影到聽。係咯。九運唔係過海㗎。會影到喎，兩架。上紅磡站，上紅磡站啊！九運。咩路線咧？不上紅站。家人到已肥。限速10米喎入邊咁鬼爽。係咯。咁晚10米。我見唔見到大部啲車喺度？未見到。嚇？喂！喂！搞咩啊？私家車咩車牌？KY 183。得123。123。唔見喎，我唔見嗰車啊，睇唔到。我哋呢個已經吹得算快嘅嘞喎。係啊。有啦，誒。屌你老母臭啊！啊！你咁喺度講咁鬼好聽係嘛？ Push！
哇！咩車牌嘅佢202車牌，七頭車牌。魚蛋頭，巴士站牌，我同100蚊做嘅畫拍嘅佢，係咯，好輪手啊真係。好輪手。香港車東山佢，落隧道上唔得㗎。係咯。喂，應該開行喺呢度。前面唔係落隧道嘅喎。我呢度一派咧，佢會擺到路位。原來食呢個貨運區呢度咧，拆咗擺呢度。係咯。小友會唔會行嗰度喎？係咯，好俾你行，我都嚟過。平時 HF 就係行呢度。呢條係 HF 嘅邊個啲咯？唔啦，你三機今日有快生。因為喺張 S 度食飯，我都係。飯都未食。我機會係機鐵站食咯，機鐵站。A20。機鐵站。我見973喎。哇！冇見過人哋車出嚟嘅咩？風筒嗰種係。咦唔係，真風筒嚟。係啦。好少有其實。咦佢點解行上面啊？咩？佢唔行下邊？係咯。唔一樣嘅咩？快啲啊嘛！揸車啊！練多幾次啊！呢條線係咯。佢都係跟翻 HF 嗰邊行㗎嘛。佢要跟 HF 行嘅。喂，佢想 Scania 咪再 ASU。喂，你話佢跟我想 Scania ASU，我有料。喂，哇！我冇得落落去啊！阿 O。好。Scania。後面8P啊！8P 啊！佢屌你啊！佢問緊你，問我緊你嘅。喂！佢問候啊！衰人一定問候你。喂！你覺得有冇人入去搭呢廿？其實冇啊，好雜，根本都唔派咗12.8呢度開始。你睇下，啊，冇人搭嘅係大巴士喎，收車。你話我睇？我哋好豐富啊，食話。豐富。雖然今日我叫我做咩啊？後邊有個8P 啊，Scania 係咪追啊？歐哥，我哋贏啊！家豪仔喺度啊！有冇人係8P 啊？喂，通知佢話要你俾錢啊！阿 O，通知成220，得唔得行啊而家？搭8P。食嘢啊！歐哥，我冇歐啊，哥，你係咪搭到最尾啊？搭 A 成220。哦。喂，唔係啊，歐哥記性好差㗎咋。大死牛啊！每次都係今晚再講啦，或者陣間再講啦，係嗰日先再講。係咯。食嘢先，食嘢先啊！食嘢先啊！我成日食咩話？嚟，我幫你補啦，屎！喂，你兩個，我知你有屎先一個。眼到耳肥，叫你老虎撳鐘仔，邊個撳鐘仔？我意思係我攞翻金鐘啊，之後我聽咗啲咩撳鐘仔？IFC 個廁所有好多啊！又香又香，香甜可口。我係間餐廳嚟個全部都。我架 Scania 啊，我架8P 啊。開翻個窗啊，不如。陣間睇嚟要轉個方法去。開翻個窗啊，好焗。開窗，開窗，開窗。開窗啊！我幫唔到喎而家。喂，撳掣開。撳掣啊！喂，O 哥做乜嘢？做咩變態嘢？唔係話你啊！黐線！阿 O，喂喂喂喂，喂，呢度唔係你家鄉啊！喂，睇下邊啊！係咪上車啊？係啊。城巴職員。下一個站就係。陣間我哋開車嗰陣就大嗌拜拜啊！係喎，一班都話。哇，喂！我做咩影？轉彎位啊？做咩影？
我陣間咧，我都會影到你哋笑眼知道。我戴翻眼鏡得嘅啦。你細路都戴黑超來，細路都戴。嚇？唔係啊，呢度循環點嚟㗎？唔係啊。下個山頭啊！